諗緊打邊個打西哥最好啊應該。打西哥最好。死罪，今場真死罪，加打唔好阻住我。我建議你揀塔彈，係咪？我建議你揀匈奴啊，快啲。係咪塔彈快啲啊？唔係富曼，富曼嘅啦，富曼。冇搞我啦，我唔打啦，佢自己放過我啦，好攰啊！壞啊細個，你得㗎。打少我陣啦。唔好咁啦，細哥，快啦！你走啊！我俾機會你離開。一陣間先，幫我擺啊！又係啲煩交嘢，唉唔打你，我走。哇！你喺度嘅？哇！你喺度喂，嘅？你又喺度嘅？點解你又喺度？我屌！唉，已經飛到有大型加沙現場啦呢邊。唔係嗱，鬼父係團結都係一種力量嚟嘅。團結打鳩你嘅真係好鬼大嘅力量啦！我哋團結一致。咦？鬼父你咁我抗我竟然？咁你又唔使嚟射我嘅。誒揾到啦！哦，聽講唔打你，我知目標得一個啊嘛。我神老過，神老過。喂，係都要打嘅喎，鬼父。喂，你喺我屎忽，你知唔知咩叫係正屎忽啊，大哥？呢睇前字唔係好知喎，你解釋下。你喺我係你屎忽，你都係我屎忽咋。哇！小夫，小夫唔簡單，有兩個小夫屌你。你哋啲關係。唔使咁啊，唔使咁狼嘅，一人讓一步咧。啊，兩敗俱傷。聽唔到。喂，鬼父你過王好走咯喎。五四零。放走咗。咩啊？你一隻走咗下面啊？哦，鬼父申請定，同你講定聲，你講定聲咩啊喺你後邊，過喺咩度？順路過，OK。 ？OK。話嘢有人做聯合國啊又。鬼父而家做咗大路黨啊！冇咁打我都俾，唔係開波啊！冇我向上㗎，我呢隊兵係向上進軍緊㗎。我加2啦，我個兵力。行開晒。細個兩敗俱傷。唔係呢邊，唔係呢邊，乖。我出事啦！唔係呢邊。大家終於可以見到久違我嘅陣亡聲音啦！喂，點啊？係咪要搞搞？啊你嚟㗎！屌我以為真係疏。唔係。哇！我啱先打完。哇！屌！走。啲奸狡嘅笑聲。喂，你生嘅呢啲，我都係拗兩下嘅啫喎，其實。咩叫咬兩下？你見唔見到天地師爺？我屌你！我兵力啦，得返30㗎。
你得翻60分，唔係你有翻60分。就只不過啦，求下你啊，求下你。嘔心下，一個人啫。山哥喺邊？山哥喺邊？唉，屌得，唉，我繼續睇算。做咩事？喂，發生乜事啊？你死好少啫喎嗰度，喂好坦嘅喎你嗰啲，咪就係咯。好坦嘅喎。發生乜事？做咩？3卡打緊。我過嚟幫你啊！屌認真。路過。鬼父你見到我想人幫你，見你而家喺度。唔緊要算啦，由佢啦，鬼父，你望下你打到我得翻幾多嘢？唔緊要。我過嚟幫你㗎啦，鬼父已經過緊嚟幫你添。我走咗啦，你可以留翻嗰個原位其實。我想翻去啊！屌，我俾你㗎啦，我已經退咗添啦，因為我知道我個位置俾阿腳趾知道咗咧。佢知道可以唔使再爭你嗰隻。喂，不如鬼父繼續幫手喂。係㗎，唔幫，提供錯誤資訊嘅幫助。邊做啦？就算佢提供錯誤資訊都好，行運成個場我一定還俾佢。我 Louis 最勁，我擺出嚟冇人用喎。唔緊要啊。咁，我發到西哥啊！嗱，你幫我打 Louis，我爆西哥個位出嚟。佢揾到我啦，使鬼你咩？唔使你，我揾到。喂，你呢個幫我喎。你，我幫你。你嗱，你幫打 Louis 就係。我梗係幫你打 Louis 啦，Louis 慢3分喎。慢4分落去。係咪一個字做乜騷擾你？佢知係咁騷擾緊我，佢做緊我平時做緊嘅嘢。唔知你講咩？要冇生兵，有個局揸住。佢知你唔攰咩？我6點啫嘛，就你幾多點？唔係啊，我講緊你咁樣控法唔攰咩？點解開始感受到我平時嗰啲辛苦？最緊要開心咯，打機。你係咪開始感受到我平時控住啲平嘢嘅時候嗰種感覺？喂，你兩個係咪要咁樣啊？真係。唉，世人都係公道嘅嘛，就呢個公道。哦，都咁玩啦，嚟咯咁。嗱，西哥，你做唔做嘢？唔做嘢就算你啊！你做唔做嘢？醒路途遙遠，唔係我路途遙遠，睇先。我好近，嗱你路途遠，我好近啫。到啦，我真係路途好遠，喂屌你咁樣打我，我都話叫你行過去啦。我行緊過去，行到中間啊！喂，唔可信嘅喎，腳趾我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優戰啦，好唔好？我哋打走咗啲煩教先，消滅咗啲煩教先。煩咯，係咪要搞鳩我啊？你講緊你啊？講緊你35兵啊？呢個有少少甜嘅，聽你把聲。我殺敵100都未有啊，師兄。啱，但係你好多兵。我200啫。我上去嘅兵。見到西哥啲兵。嚟呢個位嚟，一齊啊！用筆咋？喺呢個位你交戰100分喎，大佬，我點會用筆着啊？打下突然間全部走晒嘅。喂，Juno 放一放。
邊個？你講下邊？哦，收，你皮收，我走啊！2萬都得嘅，就指4P 250，對大家都差唔多啫，應該。不過殺極一定會高啲㗎啦。我都開始覺得煩啦，嗰啲騎射部隊。哇！張龍哥你送唔少喎你。冇計啊！我因為兩邊打。喂，有人300 hero 行嚟行去啊喂！我走。喂，有人300 hero。300已經過時添嘛，我嚟講已經。喂屌喂，佢啲生硬嘅真係。我走。喂，有人殺到700咯喎！700都係700啊！ Louis 加油！搞咩嚟？喂，放我呢度，放我打！如果我走。如果我落嚟啊！搞咩啊？懷疑，因為頭先 Louis 做價量。唔係嗰度，係阿 Juno 上邊，係阿 Juno 嗰度。上邊啊！但我又唔係話我自己嘅都唔係話殺傷咁多，感覺上感覺上唔係先咁多要。因為本身我都冇我都見乜兵，，我都開到值得啦，200嗰隻值得。簡單。都要打㗎，哇！600嗰隻嘢，你諗打邊啊？我幫你打上去啦，盡力。我係咁打啊，佢啊 Louis 哥咯，喺邊啊？上面咯。我得一隊兵啦，你等埋先啦，一隊兵，儲一兵先，我唔夠兵用。唔好上住啊！上去冇用㗎。你單拖上去嘥氣啦，不如用你國王多啲優勢，即係我2個人多一個人優勢。都為咗國王上去添。睇先啦。我都諗緊國王上去。唔係啊，試過啊。上次用國王卡阿 Ben 國王。做生意嘅兵有用嗎？我覺得呢種兵生得咋。咁你唔好上住啊，更加好先啦，就。我仲要俾隻腳趾係咁打。腳趾唔好打佢住啊，因為你都會俾人打唔天然。腳趾嘅目的係攬炒啊！大家嘅目的有少少唔同喎。腳趾要殺我啊！冇殺人啊！咁我唯有我暫時一刻啊補細個一刻啫，冇計。哇係！一刻補細個穩陣。喂，搞錯我 delete 嘅喂！我搞咁多嘢包住你，包得咁靚。啱啱就係俾 Juno 喺下邊搞一搞。你冇睇到我啱啱包住你嗰一剎那？咁架勢個暫時。喂，Louis 你好。嗱，食你自己 do 嘢啦，而家我要 do 嘅做盡啦。俾人拆緊仲要。我啲兵全部唔係要過打，其實係要腳趾啊！你要血腳趾打。唔夠佢打我都唔夠兵，唔夠佢多兵。你要腳趾乾拖啊！我又送咗去，又係送死。我唔夠腳趾我兵，腳趾我唔夠打。
你唔好同佢打住啊！我可以去啊！冇夠打喎呢一波，幾過唔得，真係有表現。呢一波夠打，打波唔似會夠打啦。唔夠打，唔夠腳趾打，跟住好撚多兵。黃色係幾多？佢鬼附翻嚟啊！幾多？我3個兵，唔夠打。哇咩嚟㗎？Alex，唔打，我頭。哦，冇啦，佢輕分兩路我就玩完。哎呀！終於輸咗一鋪。腳趾自殺式炸彈場，我撳佢唔住啊！多兵一腳，我撳佢唔。我講腳趾嘅信仰太強啦。阿拉花瓜啊，大佬！英國你處阿拉，我就係撳緊佢啦，已經我又。阿拉花瓜式打我。先撳啦。喺你死嗰陣，我會撳一撳佢，我有撳唔住佢怒火。我撳咗幾次啦，已經。搞鳩我咩？我見證到有一幕。我搞 Louis 唔掂啊！要西哥要留住西哥條狗命去搞 Louis。我搞佢唔撚掂啊一個。你打走狗有咩？你自己數下過往呢咁多場，你呢一句嘢講過幾多次？最後就係西哥贏，冇計啊！睇啊，冇計啊！係咪應該係腳趾好似參透咗啲嘢？但最大問題，我知道腳趾打完西哥之後就會放艇唔撚打，最大問題呢樣嘢啊嘛。腳趾呢個問題，如果我殺咗完西哥之後，腳趾會同我打到，其實我都會幫手打西哥嘅，但係腳趾會放艇啊嘛之後啊。嗱你唔放艇，我同你一齊打西哥有乜所謂啫？係咪先？我最多一齊同你 get Louis。我停一場先，我食飯。OK， 好啊。OK， 你咩咯？你觀戰啊？我觀戰。係啊，但係如果腳趾係會繼續打落去咧，我可能冇實打西哥嘅，但係腳趾係唔會啊。佢當完成咗任務嘅，會當係。Mission complete。你老味啲聖戰者真係。我又幫你撳撚住。阿拉花瓜。又係啲聖戰者。仆街啊！呢家冇咗阿拉花瓜壓撚住西哥啊！西哥又要肥啊！未開始先水啊！你食屎啊！今次我睇下，我唔怕西哥加油啊！我睇西哥。終極撳掉啊！成班人一齊向住同一個方向行，唔行嗰度啊！得啊，收到大家啦嘅信息啊！有收到嘅信唔向住我啲老伙伴嗰個方向行。老伙伴。又冇咁講，你老伙伴受包圍啫，冇咁講。想死！救命！都心諗你哋打得下面嗰陣時，三個人咁開心嘅時候，好似忘記咗我存在咁樣。唔係啊！佢冇忘記你存在，只不過係唔覺得你嘅存，反正都輸咯，做低咗件事。唔係啊，佢係要先做咗 side quest 先啊。係。唔係佢明啊？點會嘥啊？點會嘥？明咩成喎？張堂都係 side quest，明 quest 係細個。唔係啊，呢叫咩？你屌你老味，成班蔣介石先安內後讓喎。
Juno 哥，你諗住西安事變㗎啦，都唔得。哇！如果 Juno 唔打我，嗰批兵就搞低我。我知啊，佢你第一陣真係慘定得快啊！哇！咁樣會避得到嘅咩？咁樣咁撚勁嘅咩？搞咯。避到㗎，但避唔晒啫嘛。風林炮應該係，其他兵都話。啲有用但係你要控兵喎，你要嘥時間控兵喎。大嘅嘛？即係攻擊嗰個人要嘥時間去控兵，都攰嘅。第二個又係下面嗰啲19位。咩啊？我下面，我唔喺下面啦。係啊，嗰個唔係下面嘅咩？如果係夢，佢如果去夢就我一定衝過去，啱唔啱？我會話鬼父你要小心。我知啊，佢喺附近咯，我見到。有個壞鄰居咯。咁講，我有幾可打鬼父。鬼父唔係上次嗰句話咩？你嘅屎忽喺我屎忽度嘅時候。所以講你係咪壞鄰居嚟㗎？你都好近我喎，應該。你係咪壞鄰居嚟㗎？問下你先。近，我同你唔近，我同你唔近。嗰個唔係好近。你嗰隻咁嘅嘢乜鬼嘢啊！黐線。大家都唔算好近。係啊，大家都唔近啊。啊，我同真唔近喎，我覺得。唔近，超唔近。唔係你係算係最近嗰個，但係你唔近。我有啲嘢突咗出嚟，所以近啫，變到好似。而家和平見下先。我哋又話細個，我唔喺度咯。邊個唔係對我啊？睇邊個屍體先？哇！好多屍體喎！我過去啦。都要硬拆㗎，你嗰堆嘢。我見到好多屍體，唯有過去啦。唯有過去，呢句説話有啲難聽。幫佢救你啊！問題打走你嗰啲敵人。驅除韃虜喎。咁咪係咯。應該要士兵，係應該要士兵啦。嗱，我初試探嘅，試探啫，唔係啊，已經成咗型㗎啦。哇！係步兵行過，步兵行過去咧就自己小心啊！就同送冇分別嘅。係。咁咪打另一邊，唔知人講。咪建議就一齊可以成日打細個喎。係咪去嗱？你而家上點先？我俾你打緊。可以聚焦翻 main quest 先。唔係你嚟我屋企同我講話，我俾你俾我打緊。我唔知我向下喎，你去下邊咯。哇！你都落喎。我最少兵啊，我都200幾兵啊。我送俾佢喎，佢成咗型。可以試下一科。我喺隔離。我試好金嘅喎，一試就好撚勁喎，佢死好撚柒多人嘅。我喺隔離扶一扶你咯。咁其實你哋自己圍內自己互片唔理佢住先得唔得？得。你唔好打我，唔好打我。佢一出嚟就征服世界咁樣。咁你哋拆到上英雄，你咪英雄推咯。如果你唔過嚟幫我哋手嘅話咧，我會拆到你上英雄。因為你過嚟拆啦，你行過嚟啦。我只係呢個位上。夠打喎，好似。唔夠啊！佢黑我呢條死打喎，佢啲
飛高球咁係因為 Louis 重啦，定係真係地形問題？佢都唔係，都去到傷，佢都好多傷㗎。佢傷還傷，我哋仲傷嘛？佢咁樣打爆咗兩交。我未至爆咯，未至啊！大家鬧嘅定義有啲。佢引走我成堆兵，我未引走你成堆兵，我幾隻咗先？1、2、3、4、5啫喎。一堆，一隊啊，5人小隊。小隊。人都差人中啲 friend 喎。嗰個打算，哇！師傅，我仲想問你500兵啊！做得好，鬼父做得好，加油！哇！加油，鬼父！少少想撳頭汗劑。喺邊啊？建議可以上嚟撐。喺邊度？佢屋企。邊度？我唔知屋企喺邊。右轉啊！屋企喺邊啊？上邊邊個位啊？後邊。呢標其實如果唔係 D 制有啲，如果打單頭咪。哇！打少打緊。大家好踴躍上嚟喎，西哥你睇嚟你都幾 happy 喎，跌加晒。要呢啲喎。準備 RE 㗎啦我。從零開始。冇，因為而家準備全部人一齊過去，就眼見。Louis 哥係會咩嘅？係會唔上嚟嘅。佢啲部隊唔夠機動。我見到上緊嚟。啊？哇！我落翻去先咁樣，咁我落翻去先咁樣。上緊嚟。可能唔使置我於死地咁嘛，得翻130嘅喎。我會話 MVP 鬼父，殺西個兵殺得最多。喂，你標準咁嘅咩？你諗下西哥嗰啲兵全部死喺邊度？真係鬼父。而家鬼父最肥喎，話唔定。19分你見到？未咁講。佢都係殺數啫。但係佢應得嘅話，但係佢只會話應得嘅。唔係喎，西哥第1名喎殺數。嚇？係啊，真心喎。第2名喎。係啊，第2名係 Louis，第3名先係佢。輸兵數咯，西哥。殺數幾多？屌你老味，我得翻60兵，你有你啊！應該有。尊奴咯，喂尊奴，都唔係我打。佢打緊我。打咩啊？佢打佢。你可唔可以唔好經過呢咁嘅地方咧？好敏感㗎，細個而家。我 send 細個邊度敏感？點解你咁清楚嘅？唔係喎，你個，喂你條友打過我國王喎。行過啫。有行過。哇！當我屋企肥仔開倉啊！哇！屌藍色多撚多。鬼父嗰隊兵，我睇到。收下水啦。走甩咗。哇！咁都走得甩。係勁嘅鬼父。
冇咁講，咁啱啫，咁啱啫。佢嗰陣我都唔敢，佢嗰陣我都唔敢嘢啊，大佬。佢嗰扎鬼阿 Luis 哥都忌佢3分。我只不過係45血嘅複合弓箭手，佢2槍就射撚死我啦！有機會。都俾人打死。第3名而家。兵數好少嘅，你望下，我係佢哋1/3一定一半嘅。我屌你有60咋？係你隔離嗰個嘅4倍啊！咁樣講又係嘅。哇！因為殺數係幾多啊？我想知，係咪仲係好多？你最高喎，係我最高咩？西哥最高喎，西哥第一，Louis 第2，第3。係咯，我係第4喎，殺數what the fuck。第西哥兵咧好有，啲兵咧打極啲人，打極都未死晒。Louis 已經死咗 ，Louis 頭先唔係 Juno 係250加對西哥60加，西哥仲係60加，但係 Juno 已經係因為我下邊俾人打緊咯。咦你係？我走啊走啊！攞去，攞去。屌你啦！你喺度。咁啊，西哥喺邊？上邊。好嚟。我打佢好耐，係我係打佢嘅，因為變咗你打我，所以打唔到佢，要落翻嚟。本來打佢打到咧 happy， 壓制住佢嘅，我負責頭先。唔係你可以上去打佢嘅，唔一定可以走，係走上去喺我上邊，喺我上邊。哇！喂，嚇親個黐線！我明西哥感受啦，開始屌咩事啊？啱見到，哇！又發生乜事？我都唔知發生乜事。咁又發生咗，到底發生咗什麼事？我都唔知。鬼會出呢一隻就係不停啊！西哥係啊，我又打佢，但係我一個人打冇用，我速係鐵木兒成扎。哇！成扎添 ，OK。屌你邊度成扎？有成扎㗎啦，無差不成嘅最。唔係咯，屌唔止一隊喎，你幾多隊你知數啊200加全部嘅。內鬥你哋可以內鬥完上去，唔該鬼副龍妹，內鬥完上去。殺多幾隻。哇！你掟晒我3，哇！哇！唔係你做緊高分。唔係個高分係虛數。係啊，虛數真係虛數。鬼父係最難。想聽翻我哋嘢去喂，呢個打西哥呢個時候，我打西哥係咪？你去嘛？係啊，正上方。頭先你打我嘅上方。兩個你見唔見到有一批嘢？我喺你隔離，我護你行。哇！天夢兒見緊到啦，唉得啦，西哥你上，西哥上，屌！打緊，佢都仲喺度夾緊我嗰啲。我幫你，你上去。等，哇！鬼父你一係控制啲兵，我而家紅啦。你唔好分批，咁嗰個咩 hero 嚟㗎？阿
亞歷山大唔係嗰隻，嗰隻。人哋巴布爾啊！不如我打艾山大喎。屌你啦！都可以攞嚟打莫特連德啫，係咪拿茲洛特啫？但係佢專係寫到明針對艾山大咁寫喎，我見到係。係咩？有我寫咁緊住佢名添啦，係。有啲搞嘅事。古惑的亞歷山大，哇！真係唔夠砌喎，屌！點解？黐孖筋就變咗唔撚鳩我一砌。好公道嘅，大家望下我幾多分。都係第一名，西哥第二。都係你過去打佢，見到啊！佢自己高提咁樣啦，個餐單。冇計啊！你都要打㗎。我都夠幫你啊！你都要打。我最多幫你後邊截佢啫。但係你冇可能唔打。鬼戶睇下側邊有冇人水可以嚟咩？兩家都靚少少。喂，嗰度小心啲，都要小心啲。我唔係打你㗎，我截佢兵。而家好平衡。Louis 同西哥喺定開，跟住西哥俾同佢 Louis 就俾鬼開。鬼會成為定得要教翻。有。但係教翻應該教。中間係阿毛不敢望鐵錘啊，張樂，鐵錘啊！Louis 運埋啲兵茶，你慢慢買鐵錘啊！係我嘅。鐵錘啊！威廉華勒斯加鐵錘啊！我唔知啦，你睇下你打佢，我就唔知我做咯。只係一個良好決定。黐撚線啊！鬼父做幾撚高？但係我又唔會加把手打佢嘅，但係我又唔覺得我有需要。鬼父啲殺數係爭咗成分。我應該冇啊！佢贏人多，佢贏人多喎！我黐線，佢人多喺度。佢真係贏人多，同埋佢啲兵本身咁都係冇啊！不過我優勢，你一轉鐵錘咧係手啲。喂，你冇咁多，附近有咁撚多人喺度 stand by 先。冇啊，本來唔接你㗎嘛。哇！細哥你生緊啲咩？喺我附近喎你。哇！你右邊又喺我附近啦。溫馨提示啊，1200開咗門嘅。係啊，咁有人過去我就落去㗎啦。唔係啊！鬼父你，我生啲好合理㗎。鬼父。你攞去，我俾你。好。唔係啊，佢鐵錘加哈羅啊！我知，咁我都要你啊，要一人你有成就都唔會打佢。殺到尾場，鐵錘加哈羅，爭少少，鬼父爭殺多20隻咗。OK， 但係首先要有廿隻。唔係你唔好懟死有人佢。打佢嘅。點解殺咗火樹叢入邊？佢隻 hero。我見我輸。咁都計，咁都得。輸無佢白死。你咪爭下隻啊？呢度啊，攞去。我呢度有3隻嘅應該。OK，俾你。哦，佢爭緊1200啊佢爭緊1200。OK， 打過去，1200打過去，全部打過去。冇人講嘅點解？唔係有人講過提過㗎，有人提過㗎。
你係講有人提過㗎，有人提過，但係未開始刪，已經一有打就得㗎，打緊呢個兵就打㗎。嗱，出嚟再我想緊，你見唔到啊？冇上嗰個。我去緊。但係好似都會有優勢嘅。冇啲盡力啦，盡力啦，高地啊！哇！鬼估都800，喂，大佬你3200喺度坐講鬼故都800，有啲難聽過粗口啊，大哥。注意下魚池啊，因為參賽者。會即係重創。咁快你頭先唔係咁講，你攞丙草先啊，大佬！都嘅，冇計啊，大佬，你3200都係3200你唔刪1200，但你唔刪1200都唔會遭受呢個噩耗啊！再次講數啊，西哥係3到1000。咁刪到佢都唔會刪㗎，刪到佢9斬3全部係圍繞嘅啫。但黃區嗰啲競爭咁好啦，放過你。係好人嚟㗎，呢度。但唔好做嚟嘅600嘢嚟嘅，大哥。OK。唔係你都惡喎，例如。個個都800、900以上。但係爭一啲，都爭。啊，我得翻200兵，我要好好諗要打邊個先。我都要諗清楚。算啦，都會送帶，唔好搞我啦！我唔會趕盡殺絕㗎，都會識見到。係咪㗎？頭先我又冇趕盡殺絕你先，我頭先兩隊兵佢走咗先。喂，Luis哥，説話自己衡量啦。嗱，頭先你事實行動證明我係走咗嘅。嗱，我就冇追打國王嘅。我就覺得咧，應該有人要打阿西哥啦。佢咁樣反嚟，係咪先？哇！點解 Louis 個分突然間高喎？我係因為 Louis 係第一名。係啊，真係好Louis 多嘅。殺數係第一名，但係佢冇帶兵數。佢而家300兵。因為我知我係有啲虛數兵，所以先至咁高分，但我冇諗過。唔係你啲兵都唔虛嘅。而家你唔虛㗎啦，你個隊。你生到我啱啱咁虛喎。呢堆喎，呢堆唔算虛㗎啦，都打到下㗎啦。喂，迪奧多利克打我屋企喎。嗱，我有做嘢先。有啊 Juno 哥打我屋企喎。哇！啲個個300兵以上，點儲啊？我兵都儲唔揾到啊！黐撚線喎！憑咩儲啊？我含得難你。唔係你都可以嘈到嘅，冇人搞你，而家冇人搞你，除非你去撩皮㗎。唔撩皮啊！你幾兵啊？唔好撩皮咯，冇人撩你啊！你想撩皮咯？第二個需唔需要幫拖？我俾你，我唔打，唔使，我夠打，打西哥。誒唔啦，西哥養過，養一下，一下都好啊。你後面你要打我冇計啊，讓咗一下先啦。我冇打。每次讓而家出事啊！每次讓都係出事。全部鍥而不捨。我打西哥㗎。邊個打西哥？你打西哥？我係一直打西哥㗎，冇過嚟。我出時打西哥㗎，喺我屋企長期俾人打緊。睇緊。我鍥而不捨。喺蘇定方嗰度長期屋企，佢有綠色嘅喺度。專路 hero 要加翻攻擊
我係夠打嘅，雖然哇！邊個同我講話虛數㗎？有人？哇！但我點打你睇？佢自己話虛數啊嘛，我都話佢虛數。黐線！喂，兩堆前吉喎，我屋企入邊嗰啲係咩嚟㗎喎？我屋企入邊嗰啲係乸嗰啲嚟嘅。我得呢兩隊啫嘛，成吉都係得呢兩隊嘅咋，冇其他。夠啦，仲唔夠？我想有一對成型嘅成吉都冇。因為同西哥個殺數好貼近，呢個冇用。冇用啊！你實我而家佢大家都1200，即係你而家就鬥咩㗎呀？2800啫，第一個。係鬼父要其中一家退場。佢而家係操唔係啊，你我唔使咁多哈羅啫。哇！我打唔過啊，仆街！轉頭我幫，轉頭我打唔過。邊度？左邊。嗱，細哥我幫你圍，係夠笑，細哥。邊度啊？呢邊我都。我嚟緊，嚟幫你。我俾人滲透咗國家喎。我俾人間諜喎。你過嚟啦！你500兵開間諜啦！係你開間諜，佢開間諜。我開間諜，佢跟住你我記你開間諜安全啲。我覺得去緊啦。嚇，尊龍哥，我明明我想幫你喎。你幫我嘅咩？點解你幫我嘅會？我點解要俾攞架鐵錘喎？我點打啊？我收皮啦，我收。就算係我都唔夠打啦。但係 Louis 話唔夠，係你定流嚟㗎？屌，細哥都喺度啊！仆街！細哥你係咩嘅？西一過嚟打我，西過嚟打我，西一過嚟打我。我得100兵喺左邊啊！你冇俾佢 fix 到，佢帶隊喺左邊啊！唔係我過去，等一等。屌你諗你唔撚信啲時間啊，大佬！成日都唔撚信。你見過再有左邊咩？時間啊，捉呢啲嘢。啊，我唔喂，但係其實我唔夠尊龍哥。應該唔夠我打㗎最喎。猛應該係 Juno，佢蘇定方啊！我未必夠尊龍哥打。我而家幫我佢嚟遠過去。我而家幫嘅係幫鬼父拖延住阿尊龍咯。我可以做嘅，我其實唔係好夠嘅打。鐵錘講係嗰個咩哈羅講，應該趕走咗佢。應該鐵錘而家有一條友鐵錘，少咗個哈羅，你問下 Louis 死咗幾多哈羅先？屌你老味！係啊，其實而家阿尊阿鬼，你唔夠我大佬。咁啊，我覺得阿鬼尊龍哥唔應該啦，真係。唔係天嚟交幾多兵先咯？你最多救我應該冇人。但係尊龍哥都殺極都有。兵咧，佢行過一隊羅賓漢死人啦。我見你同我紅兵，即係冇喐嘅兵，你同我紅咯。但係佢係路過嗰啲兵俾人打嘅。佢輸俾阿西哥紅兵㗎。但係當然啦，有人就 happy farming 啦，只可以講。嗱唔係，如果尊龍嗱尊龍，如果尊龍而家你一齊打教訓下鬼父。我教訓緊啊！我俾你打緊㗎。O K， 而家直轉。冇啦，鬼父我都覺得鬼父有啲惡啊。鬼父嗰啲百家已經都有啲虛數嘅。論質素計咧，鬼父嘅兵。論質素嚟講，你哋係唔多嘅，但係佢仲有啲嗰啲虛數兵咯。佢虛數兵都好撚柒。咩啊？其實鬼父佢啲成吉係勁過我啲輸布台嚟啊，師兄。我冇咩事，我都縮翻龜頭邊先啦。其實你一陣先。冇我嘅事啊，黐線。真係冇你嘅事啊！可以。呀，Louis哥，你唔係開咗間諜嘅咩？我開間諜，你睇我幾多兵先啊！我點敢亂皮啊！我儲到300兵，跟住之後鬼父我等咗你啦！你唔向下行你而家？向下，我向下。冇人咯咗啦！哇屌！冇撚咗啦，哈羅。好，我收隊啦，各位再見。
做咩啊？好，轉頭咧，哦，仲咪做咩？唔係我少少咁超啊！嗱轉頭，我真係冇睇。我建議你呢家打，你唔夠打，喂，打邊個啊？喐，你打鬼父，打邊個？國王死 P4 國王死，你自己諗睇下。唔闊嘅，都唔係。嚇咩啊？唔答。你拱晒過去啦，佢喺晒佢坐撚晒陣啊，專龍。佢過嚟都點解我要過去？佢過嚟先啱喎。佢過嚟你會收皮咯，我只可以講。你趁阿西哥仲有還揮能力嘅時候，你要幫是佢。唔係啊？我開咗間店啊，鬼 Juno，你會收皮，我哋兩個一齊過去都有機會收皮啊！㗎，真㗎，唔係講少㗎。邊有？我死咗隻國王啦！已經單演成功。單完成功。屌你啊，鬼父！喂，你自己講啲嘢，你先出聲。我有冇？嗱啱我撐鬼父啊！我撐鬼父啊！企喺你嗰邊嘅喎。細哥，我真係企喺你嗰邊。嗱，由頭到尾，我冇打你啦，我行過我都冇。唔係，但係唔係嗰度勝利者就只有一個。聽 call 見到啲咩啊你？計真係。你想我講啲咩？你都睇到。我都睇到啊！咪 P4，但係冇用啦。我仲有一個勝利方法喎，睇嚟。冇啦，P2 多兵過嚟啊！西哥，你用文明優 P4 勢喎。 P4你用文明嗱，優勢。溫馨提示有鬼父教。除非咩咯？鬼父如果第二個，我覺得你哋可以唔使打住嘅，望一望你同中間先。我覺得差唔多啦。OK 呢條友真係好煩。我點解要過去嘅？認真，我唔應該去過嚟嘅。我過去做乜鬼？去過嚟啊！鬼父過呢去啊！個你啱。咁係咯，唔使我過去㗎。點解佢要過嚟？鬼父佢打我啫嘛，都係過嚟。Let's go！你開咗間碟㗎嘛？開緊電話唔多決定啦，我啲30十兵。唔理啊，一齊啊！應該佢都冇個門入到嚟啊！講真，我有兩國王㗎嘛，搞掂咗一個先啦。咁好晒過去啊！話入唔到去喎。佢入唔到嚟㗎，中間入唔到去㗎。鬼父中間啦，咁爆啦！邊個爆啊？我死咗嘛？邊個爆？懷疑啊！死晒，死晒。仲有幾多隊過嚟都死㗎？一口氣全部兵喺度。你一隊一隊過嚟一定死啊！係啊，一定要全部一齊好晒過去，同時輸出佢。係啊，而家我打先，你後面繼續全部空過嚟，我打頭陣。得。其實我都唔係好多成吉，其實。但係佢而家1200，我就知佢而家1200唔理㗎啦我。知啊，即係而家係有一隊嘅，成咗型，係成咗型。千二係已經成咗型。唔係 I mean 我會進去，但係冇你想象中咁多。梗係唔理㗎啦，總之盡去啦，大家盡力搏盡無悔。我屌咗佢一批1200㗎啦。喂，但係點解我後方會有一堆條帽喺度打緊我嘅？喂，我睇唔到，我吉緊國王啊！你吉慢慢吉。係死咗。冇啊，1/5。喂，頭幫拖，唔係喎話住頭幫拖，有冇？快！哇屌！我得翻51隻，等陣冇睇過人。拱埋啲虛數兵上嚟啊！哇！嗰啲虛數兵真係死得好撚快，真係死得好撚快入面。但係成唔到人，太多人。但係而家就係你有優勢，係我優勢，唔係啊！你批分項加撇取都好撚堅。嗱我會話咧，其實大家不如少咗西哥先，以防無端端有個無端端贏咗我。係咁，呢個我一向都係咁。拼 pass 我屌！但係 Louis 打我啊，搞唔好 surprise 啊呢句嘢。喂，你得我有啲殺敵你就完咗咯，喂大佬。嗱，得500殺啫，西哥得500殺啫。係喎，喂，如果係喎，西哥500殺。係啊。我頭先咪話咯，佢個仆街發現咗先。
唔緊要，即係合理嘅，我爭天與為打，完全理解，哇！屌又叮當爆完，全理解啊，西哥大家即刻大和解啦！而家完全理解。咁和平嘅咩？如果世界，鬼父可以考慮嘅嘢，幫手我屌你啦！N 鬼父唔會做啲咁不君子嘅行為。你嗰隊成吉去邊啊？鬼父乜佢係想呢個 high 嘅？鬼父生開好似屌有條冚家鏟開撚咗間碟啊！我望住嗰堆嘢，識自動導航嘅。其實我都係全部都眼直噶啦，而家都鬼父未？搞唔掂，我輸，其實你應份啊嘛，屌你！我要輸先。未 quest P3 爭88，邊個啲啦？尊龍哥爭88，哇！轉到廿幾，達到打唔下咁多次啊！其實俾幾多分過嚟，你先諗下，可以回想一下兩3-4分鐘之前嘅事情，都唔係好耐嘅。公道嘅。國懷鬼胎啊！又轉咗啦，屌！細哥又翻山啦，細哥翻山，我去埋打西哥好唔好先？你唔好搞住，我翻山啦，西哥！好，翻山！你見到冰，你見到成集冰上，我都想去㗎。我唔錯喎。去咗個啊，依家個死咗未啊？個咩？你哋開晒眼啦！係咯，又喺度扮屌，我而家冇3兵，我剩翻呢堆啦，冇得刪。啱啊！趁而家你仲有430萬咯，真係。細個300。好撚多速不我見大家忙，我幫大家。喂，你唔好上，打1200上，定我1200上，我冇送兵，打1200上。你大哥上 OK， 大哥上。係啊，1200係啊，因為唔好送，而家會傷好似。係啊，打1200上，1200殺到輕鬆啲。哦，點解我仲有成隊連提斯喺度？唔建議啊，真係一下泵個數上去直接。你就要提斯同埋火送晒上去都應該，咪個2700個咯喎，先個2700個咯喎。其實西哥點解你唔直接過嚟咧？你直接過嚟拎殺數咪得咯？我嗰度真係好多虛數兵，咁你因為你而家全部人睇到佢做緊咩㗎？而家全部人睇緊佢做咩㗎？我單國王啊！我係啊！你見到 Louis 而家唔打，因為見到佢千嗰啲一有啊，即刻上去㗎。你唔上我就幫你清咁啲㗎啦。係啊！壓翻嗰條翻轉啦，國王線喺度，大佬。喂，鬼父衝過去得㗎啦，衝過去山高頭射鳩佢，唔好俾佢山。我打兵，你打人。你遠距離打，係啊，遠距離打。喂，包住。我的千二去咗邊？我點解好似唔係好見到隻死晒啊！你問你都會佢淨係放千二過嚟咯。係我淨係放啲，因為其他唔想送嘅。個國係大國係，你總之唔好俾3中嘅，其他我哋可以搞啊。國王係混咗喺人群入邊嘅，有200殺啦，係啊，200 OK 去200 OK 嘅應該。殺唔到佢啊！應該識。國王冇再俾佢刪，
佢拉打，佢開始拉打，冇啦，點拉啊？點拉啊？佢出台都拉啊！佢真係拉㗎，西哥真係會拉㗎。溫馨提示唔得你。好耐啦。接過啊！我得4個黃袋接過啊！我圍住你打過啊！跟住 OK。包圍啲兵，唔好俾佢拉，唔好俾佢拉夠一百。張羅你周街啲兵啊！周街啲兵睇一隻一隻去打。啲全部上去，係啊，全部上去，包住佢，拉㗎啦！屌！堅包啊佢堅拉啊！我堅包，你見到地圖啊？你都堅包啊！書報台係呢一幕圖裏面跑得最快嘅兵。喂 set 好上面，160。喂，睇彈先，唔好追，大家唔好追，褪住 set 好圍網先。喂 Louis， 我哋揾個圍網，鬼父唔好參戰住，鬼父，哇！屌，鬼父做咩？你嗰邊做咗4鬼父。有個壞鬼都俾西哥贏到。條內冇隊友啊！我控唔到咁多兵㗎。尊奴咧殺多400咧，佢都贏㗎啦。我想講尊奴殺多400都贏㗎，你冇可能放過尊奴㗎呢個時候。細個開始煽動人哋啦，得翻嘴炮啫嘛，大佬仲可以做咩啫佢？858，我只係講個事實出嚟。嗱，你自己諗清楚係唔係啦？8。哇！天真係好撚慢。喂，150啊！冇啊，做唔到呢邊。哎呀，俾佢走撚到。事實勝於雄。我懷疑最後會西哥贏。仆街呢家我做 King Kong 嗰個仆街。西哥死啦！屌！黐撚線，屌佢老味！我都話書報台係全 game 跑得最快。我點追得到佢都屌佢老味！嗱，其他人幫嘅話咧，咁應該我行緊過去。包住佢啊！因為 Louis 佢啲兵先跑得快嗰啲馬公社好快，83。佢而家見屎就食㗎啦！屌佢老母！佢真係見屎就食。佢真係見屎就食㗎！呢部台如果西哥咁樣贏我咧，我覺得恥笑你。屌佢老味！125啊！屌！包住啦！包圍網。哇！屌100到咗120。哇！屌！我想講3P 都密咁殺緊喎，佢都。呢種3P 打得快過好多啊！佢點飛嘅屌！嗱，西哥就113，尊龍就164。哇！屌你點解同時間？我應該西哥贏。我呢個係時間經過。除非尊龍。好啦。個圖會快過尊奴咩？虛數兵可能要遲一啲，虛數兵可能都唔太。喂，你覺得我會快過尊奴咩？唔好搞笑啦！冇晒兵喎。我得翻27啫喎。喂，尊奴你鋪埋貨，係咩？五架親征。係啊。
哇！好撚癲！屌我跌甩手檔嗰邊嗰啲兵，哇！真係哇屌！中途8手，西哥9啊冇睇兵，我轉頭88，你唔係走過。出來打有協議，我不會把俘虜歸還給阿提哇！拉，靠實力來奪取。哇！到底 Juno 係得唔乾翻啲咧？定係西哥會俾人圍死先？Louis 加油啊！屌你老母中得！喂 Louis 佢呢個樹度屌佢老味，歸還給阿提拉，冇啊！鄙視你，實力來奪取。戇鳩個中得喎，咁冇啊！西哥贏。細個贏。喂，冇追，可以我贏啊！可以我贏冇追救黃豬，可以我贏啊！打西哥先，可以我贏啊！可以我贏啊！唔一定要贏，可以我贏。OK， 唉咩？算啦。西哥真係好有。哇屌！我都話西哥你唔好做排兵，你唔好排兵，你捉。係。不來打有協議，我不會。而家調翻轉，見到佢兵啊，全部走，應該咁樣講嘅，咁樣反而又係一個打法。哇，好煩！我都話要，又重温翻播翻 VAR 俾大家聽。有拍片啊！今場屌，屌啊！佢人哋變我下邊啊，下邊啊。我去緊。鬼父轉咗，鬼父轉咗。喂，Louis 去右邊係有傳。喂 ，Louis 你打鬼父啲兵，你 Louis 打緊你啲兵。我不會把俘虜歸俾你還給 N 阿佬又點啫？俾你 N 佬咯。實力來奪取。西哥係咪要 N？個人啫。我好撚癲，下邊你3000可以咁樣去。喂，即係圍過去。鬼父兵好啊！你撐喂，冇，塞住咗 Louis 正啊 ，Louis 塞住咗㗎啦，應該。未得，你太睇小西哥啦。得好撚快，第二架條友，殺咗隻。殺咗隻。不來打有協議， 52、歸還給阿提拉。 51、哇！嗰批12，屌你老母！ 49、48。喂，分隊，係。喂，後邊唔建議內訌，冇教，我全部教追擊佢嘅啊！喂 ，Louis 你要控一控兵先，圍一圍先，噴先。喂，你整一整，圍住先。佢而家打我上邊啊！佢打我上邊啊！佢係啊，慢慢圍過去，慢慢 set 個陣，唔一定係打住先，圍咗先嘅，唔關事，單兵走，全部跌或者褪。殺咗一隻啊豬！係全部單兵頭啊，好多單兵頭 ，Louis 好啊，單兵頭你全部跌晒佢，唔該。38、37，你全部單兵好撚多啊！走開全部單兵嗰啲眼都全部跌咗晒啊！得，Louis 射。哇！都仲係俾佢走到。我都話。有冇咁撚走得啊，大佬？唔好諗住反嚟啊，大佬！喂，唔好單聽，唔好單頭，我知西哥想去邊屌！唔好單頭，喂，睇住你兵，唔好單頭，喂，鬼父你好啊！掂唔掂啊，大佬？喂！
你老母控唔撚到咁多。31。哇！屌你細個要30慘啦， 29好撚煩啊！靠實力來奪取。 28。好撚痛苦啊！屌，Juno 係32，細個26。啊，不攰我已經唔想控。真係唔想控好攰屌。不來打有協議，我不會把俘虜歸還給好阿鐵啦。錯撚煩，我開始控機控得咁撚辛苦。喂，Juno 我想懟柒啊！原來我想懟柒細哥。哇！西哥用呢個方法殺咗8幾兵嘅。太癲啊！細個。好似要閃冇啊，一殺一度殺到啦，都唔係佢做到。冇嘅1200，係啊，1200一陣。不來打有協議，誒，睇下我可唔可以殺到咩咯？歸還給阿鐵殺啦。佢仲未完殺多11敵。實力來奪取。但係細哥你上嚟我嗰邊殺啦。佢後邊好多嘢跟住佢㗎。唔係我用呢個方法嚟殺，出代價。你過嚟，你過嚟。我可唔可以精選到最後幾位英雄？我行上嚟啊嘛，我呢邊佢係單幾隻，佢單幾隻。快啲！咁依家係計邊個贏？ Juno，係 Juno 啦。但我戰敗咗㗎，我係。唔係，你 set 錯啲咩嘢？誒 P3。你食錯嘅嘢啫。哦，即係簡稱。唔係頭先嗰個位其實鬼父係多兵冇用㗎，因為佢要過嚟㗎嘛。本身我係 set 好陣。係啊，可能難煩㗎係真係要 set 好陣先啊，唔可以就咁死追佢咯。我冇諗過佢咁撚走得，佢真係好走得。如果唔係有3000殺呢個機制，呢一場有排玩。唔係新市場嘅，就佢應該好係辛苦啊！鬼父唔係西哥長期俾人圍剿啊，應該控成個鐘 OK 嘅，佢控嘅我調翻轉，我唔會圍咗佢咁勁，我會應該係虐殺佢啊，反而我會不斷一隻送俾佢咯。調翻轉咯，其實佢哋兩個啱啱應該懟冧咗你先咯，再專心懟我咯。唔會咯，因為你會煩交搞補幾戰咁樣啦，你會。唔係啊，你兩個嚟專心搞鳩我一個，咁你咪唔使驚 Juno 贏咯。跟住你哋兩個最後嘅決戰咯。頭先3個搞，我都好肯定西哥咧。如果佢兩個唔搞你嘅，你一定贏到咯，就唔會係 Juno 贏。唔係咁呢個就係技術問題啦。就係因為你有技術，就考慮到技術問題，所以先搞你啊嘛，3加要。咪係咯，正常啦呢個。乜鬼父其實頭先係好撚有威脅嘅，有一啲成日超撚黐線去兵多人。佢真係無啦啦去搞佢阿 Juno 後欄度，真係笑咗。冇睇我真係努力搞緊西哥，冇睇到。佢嗰個決定係最正確嘅喎。真啊，大佬！真係超正確。一嚟佢本身佢倒數緊，二嚟佢爭緊1200啊，大佬。係啊，佢都你正常嘅，你啱嘅，正常嘅。正常喎，都係嗰句啦，屌，鬼父都可以生噶嘛，屌，專業。啱啊！啲辛苦嘢都係鬼父都可以代勞噶嘛，屌。好啊，屌，好撚攰，真係好撚攰。因為我唔使鬼父到。我好攰啊！精彩嘅呢一場精彩嘅。我好攰啊！我啱啱最後剩翻31隻輸布台，而家仲有13隻。黐撚線，輸布台真係好撚走得，真係黐撚線，全世界追撚住喎。講真係全世界追撚住。喂，我死得最多就係離3番輸布台咯。哇！黐撚線頭先嗰個位，哇！屌！爭少少就頭先錄全部人打落嚟黐住啦，都係黐撚線。爭少少咋？你應該打咗 Juno 先啊！唔係你哋有開頭打我，乜3200就打我嘅。唔係啊，你打爆咗 Juno 但問啊！題係佢長攻嗰啲咧，我同阿鬼父圍落去咧，我哋會耗得兵好撚多，然後我哋兩個嘅兵力打你嘅時候有可能唔夠打。
唔係啊！我講緊咩啊？我講緊啱啱輸布台，我走緊爛嘅時候，你哋可以一路圍我，一路先。我打佢做乜啫？你倒數緊100喎，大佬。佢個倒數緊咯。我爭300幾400喎，佢300-400跟住即係鬼父撩皮送嗰啲殺數俾佢。係啊，同埋佢用1200啊嘛，佢1200殺得勝起過我嗰啲其實死人輸布台啊，仲要。有可能係應該係鬼父要追撚住阿尊龍殺嘅，唔俾佢刪1200添嘅。我哋其實應該夠數，其實我哋排兵布陣應該係可以圍撚住西貢嘅。圍撚到咩？你諗下頭先傳。唔係，我哋係唔打，圍我哋係唔打，但係我哋連同一陣線連撚住唔俾佢入出口咯。最起碼係咁咯。佢圍緊嘅過程，佢都會一直咁殺緊你。你頭先嗰度已經最佳例子，你頭先嗰啲。我咪一路殺嘅時候，我係每殺一隻我就數一隻。佢都會死，但佢都會死㗎嘛？問題係19、18咁，心入邊喺度數緊。我哋唔應該追佢屎忽。爭幾多？係辛苦，我 feel 到好辛苦，控得。如果俾人追佢到長嘅追住跑，你應該唔咩啦，你唔應該幫，你應該俾翻我贏啦。見我咁辛苦，喂，冇關係嘅，屌你！冇關係嘅喎，冇關係嘅喎，認真。準備好晒。哇！黐線，頭先6條打落嚟，6個國王嗰啲兵打落嚟，黐人線，3條打落嚟。我收咗手㗎啦，抵死喎！我喺中間收咗手，你抵打㗎喎，大佬。1200抵打，抵打嘅。1200唔打你打邊個？係，我冇。係。跟住之後咧，嗱打到一半啦，咁我哋打西哥喎。咁我諗緊，喂，屌你，咁我哋生緊1200喎，咁我係咪應該控緊住，即係一批兵佢一隻咁1200咁樣？你反而咁樣會送落嚟仲衰，你係一次就清咗我先。係啦，我又做唔到喎，但係我要靠你啲1200去。但係因為佢爭翻100-200，因為佢得翻200-300啊嘛，你打我又唔係。係咯，唔打你又打佢又唔係，唔知想點咯，嗰個模棱兩可中間嗰個位。因為其實我仲有啲兵喺度噶嘛。你生1200唔得咩啊？我仲有兵喺嗰度㗎。佢仲成紮羅賓漢。我當然係劣勢緊，但係如果係你唔打我嘅話，佢兩個未必打得入嚟咯。嗰陣時，即係總之我哋打佢打得贏嘅，我都係哥德嚟㗎嘛。咁我打得贏佢，但係問題我哋嘅耗兵數好傷，然後剩餘嘅兵數去打，即係我同阿鬼父去打你嘅時候咧，會唔夠打？腳趾以後食啦，知道輸布台嘅威力啦。嗱，頭先我咪輸布台鏟入嚟屋企嗰度頭先。哇！所以點解你哋國王點解得翻200血就係因為輸布台？哇！屌黐撚線，呢鋪真係。啱啱嗰鋪已經夠卡食，呢鋪仲黐線。一鋪咪一鋪卡食。黐線！如果你老味你班仆街係咁追住我，好撚攰啊！好撚耐冇咁黐嘅數喎，就係呢啲追你追邊個大佬？問翻。Louis 哥死亡數係2998啊，爭多殺死多2隻就3000。又贏啊！另類3000。又贏啊！我覺得鐵錘再加羅賓 OK 喎，嗰個組合。鐵錘加羅賓好。真係好啊！好啦，惡㗎，佢阿媽蝦螺又有啲蝦螺喺度，好鬼煩。我控唔到咁，我真係控唔到啲兵啊！真係。我冇諗過嗰個叫咩啊？條舞再加成家都打唔贏，黐兩線，因為黐兩線。冇，唔係你打得入，你趕走咗我㗎。唔係關1200度，佢打唔入。講1200嗰度啊。因為佢打唔入㗎。損耗得太多啦，因為佢成紮長弓兵視野遠咧，佢係全部一齊打，所以係佢所有兵一齊輸出，但係你唔係啊嘛。呢個係。我鐵錘係再加4弓㗎。黐人。阿支鐵錘喎。我點解啱啱唔一早撳投降制？我為咩咧？就係因為為咗最後3000殺嗰一下。Main Quest 最後都俾 Juno 贏咗就啱啦，就 OK 一齊。唔係佢 OK 贏咗㗎。屌。咩啊？佢贏咗，佢有聲嘅聲音㗎。但係西哥講真心，其實如果我係你，我應該一到咗就直接攻過嚟我嗰邊啦。你一開頭有咁多兵。哇！唔得，佢野心太大啦。佢邊有開？全部間諜咗㗎，我哋點可以？我哋唔會俾佢咁樣做啦。我一起動，另外兩家都起動㗎啦。係啊。唔係個問題，你
你輸布台行過嚟，你點都可以執到啲咧，移速咁快。佢執少我自己都少啫嘛，佢企喺度打唔夠我哋。唔係啊，我嗰度推數鬼父嗰啲兵係好多㗎。普通兵嚟嘅。咁佢會 D 兵噶嘛，大佬啊！但係佢嗰啲唔係啊，我頭先都唔係電唔切啊。其實佢衝過嚟嗰陣，我電唔切㗎。唔係個問題，我哋兩個啲都有騎兵㗎，我哋兩個都有騎兵㗎嘛。你明唔明啊？我行埋去，我除咗會見到你嗰堆勁兵之外，我仲會見到你所有成吉思汗啊嘛。但係你等你過嚟打，你永遠淨係控到一隊成吉思汗啫嘛。我梗係等你過嚟啦。係啊，除非你一齊同埋控到鬼父嗰度咧，頭先有一堆熱拿啊、列提斯同埋木火嘅。我見到啲熱辣，你又加埋輸出，我未必夠打㗎。講真，我反而我匿喺屋企嘅話，我有高地優勢，頂一下都好啊。同埋我得翻單國王啫嘛，我單國王我仲出去冒險，我即輸啊！佢會放過我？我放佢啊你，我放佢嚟㗎。食屎啊！喺呢鋪 OK，唔使呢鋪啊，呢鋪卡食過上一鋪。精彩嘅。30隻，剩翻13隻，呢真係我30壯士啊！係混戰先做到呢啲咁嘅嘢咋，我反而覺得混戰好玩過團隊。係混戰好玩嘅。我想講阿鬼父咧，本身同我都係啱啱上2200嗰個數，殺緊到咧依家都可以2700、2600已經佢。係啊，你哋一路圍我，一路互片噶嘛會。攻唔到。我1200個位真係，除非你真係好撚 panel 咗晒，如果咪真係唔係好得。係啊，好似阿 Juno 嗰啱啱嗰下咪 OK 咯，佢守得到啊真係。佢守到啊！勉強。9手必失嘅，我成日覺得1200。係啊係，因為你多人。佢附近冇其他勁嘅兵配合喎。夠啦。鐵錘咯，鐵錘咯。鐵錘，唔係鐵錘，你都一段距離啦已經。唔係，但係你唔會企鐵錘嘅問題係你一企鐵錘，你鐵錘國一定俾人攞。係啊。因因為全部兵你湧晒過1200度啊嘛。雖然最理我想，會揀哈羅咯。其實你刪1200刪唔到其他嘢嘅。我會刪威尼馬納斯咯，但係你冇遠攻咯，變咗係。係。所以1200係用嚟推動呢個風車轉動嚟咯。即係如果我唔刪1200，鬼父都唔過嚟啦。佢唔過嚟，我又唔夠鬼父打啦。我行過嚟就輸咯。除非我殺剩最後800咯，咁我去1200啦。呢個殺剩最後800。就逼你哋過嚟俾我殺咯。之後就買3000嘅話，我咪去3200咯，逼你俾湧啲兵過嚟俾我殺咯。好難，唔係我係逼鬼父出嚟。因為咧，老實講，如果好少可會先上最高殺數1000、1200嗰陣時咧，你係會好多兵，然後可以排兵布陣，你會好少咯，好少時間會有咁樣嘅情況出現。所以1200唔會一開頭刪，邊個生邊個死。要見形勢大好先至會生嘅啫。唔係，我頭先都係 plan 定晒鐵錘嗰啲準備過去好耐㗎啦，其實已經係正常嘅，要咁。啲誘惑嘢係啊，誘惑嘢忍咗好耐㗎啦，都唔敢落手，美國兵日都唔敢落手，大佬。一落手6個國王兵衝過嚟。係啊，屌你，一定全部人過嚟㗎，哇，好攰啊！我控到隻眼都痛，唔係瞓覺啊應該。眼都痛啊真係。哇 ！Tripcom 提醒我啦，屌3個鐘之後就有飛機，你飛啊你！即係可以再3場 slow 喎先。可以，屌你哋 OK 咪 OK 咯，我唔瞓啊。我唔 OK 啊，我唔 OK 啊，我控到手都痛啊，真係大佬。係理解嘅，西哥唔得理解，完全理解啊！你個豬辛苦晒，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咩，啱啱個控兵。唔責怪你嘅。你係我嘅 main quest，但係我唔習慣。嗰支真係死咗人追人。我覺得如果啱啱個指響度追擊嘅話，我應該就搞唔掂㗎啦。我哋一齊做啊！前邊嗰個。個指響度追擊我就。個指去即係目標太清楚啦，佢捱唔到落去㗎。佢就揾清晰嘅目標屌佢點樣捱落去？佢直接翻過嚟可以屌。佢唔直接移到入去。
你俾多30隻輸鋪台，我可以再同你拉多1個鐘。係咪啊？依家俾你生30隻，之後你然後佢再嚟過。係咪？嗱，4打1，屌你啦得唔得？哇！腳都痛啊！屌，腳又痛，你咩事啊？你又用腳痛啊？你又用腳屈玩啊撚住隻腳，用腳玩係咪啊？腳膠，有腳膠。隻手咧係隻手係瘋狂咁撳油掣。我媽嗰堆輸布台係不還擊狀態。佢最撚撲街咧就係哈羅咧掉嗰啲斧頭啲投射物咧唔撚中啊！屌佢老母喺個屎忽係我見到我貪佢唔撚仲中唔撚收佢皮？屌你！哇！點撲街完全唔撚做唔撚戇鳩。中啊！戇鳩。癲啊！嗰棵樹位啊，你中筆啊！喺嗰棵樹位，我本身係 trap 撚到佢嘅，但佢中撚咗筆，仲喺度，仲筆㗎嗰個位，屌佢老味！頭先乜事啊？就係中乜中乜筆我就。佢最新嘅因為筆嚟嘅，中一中佢更新咗3國之後咧，佢唔知有啲位咧，突然間你控兵嘅時候，你拍咗一批兵啦，撳右鍵啦，佢會唔知點解會攏到咗喺啲樹隔離咁樣㗎，攏撚住黐撚住，好似打飛機咁射落牆咁樣嘅要。你見撚到右邊全部黐撚晒牆㗎，黐撚線㗎，唔知做乜撚嘢㗎，跟住即係你本身 check 揾到嘅。係啊。屌！佢控唔撚到兵咯，完全我可唔可以即係個窿我擋唔到佢咯？好似係啊，好叻，個批兵就係屌佢老尾就係叛變咗，完全係。好撚靚。追住阿 Louis 哥，我仲係精選緊邊隻兵好殺啲，嗰啲咩哥德衛隊唔殺豬。你係右鍵撳兵啊，定係撳 G 嘅？你係？我梗係夠右鍵撳兵啦，我直接撳咗不還擊狀態啊，費事佢有咩筆啊！哇！我頭先你全隊一戰殺唔殺4200？殺唔死，我所謂唔殺咯。一隻1200都唔打咯，淨係見到哈羅射一嘢1100咯。喎，大佬10幾隻點殺得死啊？10幾隻40公你都係400。30隻，我30隻，一開頭30隻嘅，31一開頭30隻。勉強咯，會係。係啊，但係越後就唔會殺㗎啦，一定係追住啲哈羅啊、鐵錘啊、羽毛箭啊。但係你避嗱，但係問題係我避佢又唔撚係喎，我要啲兵自動打佢先至肯走㗎嘛，佢先至可以控制得到佢㗎嘛。合嘅大估埋一齊咯，要我覺得而家。呢個不還擊狀態，完全手控啊，好似揸飛機 I have control。大癲真係屌，好好撚玩嘅，我都冇玩過，係好玩嘅咯。幾耐冇玩過？不過證明咗係混戰係好玩個團隊。真以前玩 Pokemon 啊屌，好似真係呢個真係好啦喎。呢個真係好耐冇玩過，點都可以嘅。要帶埋阿 band，都可以要的埋阿 band 過嚟。